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今日咧，我哋會製作一個法式鹹批，咁咧英文咧就叫 quiche。咁 quiche 簡單嚟講咧，就係外層有一個香脆嘅批皮，入邊咧就會填滿一啲蛋奶嘅餡啦，同埋咧其他配料嘅。咁佢嘅歷史咧就可以追溯翻去咧中世紀法國嘅東北部啊。話說喺當時嘅洛林地區咧，嗰啲貴族嘅廚師咧就開始係用呢啲蛋同埋奶油咧整一啲餡餅出嚟啊。之後咧又會加啲煙肉啊、芝士啊咁樣落去添。後嚟慢慢咧就演變成為今日家傳戶曉嘅 quiche 落香啦。今次咧我哋就會加多少少材料去做咧另一個版本嘅 quiche 出嚟嘅。咁所以 quiche 整得靚仔咧，重點咧就當然係個批皮啦。咁鹹嘅批皮咧，我哋英文咧就會叫做 savoury short pastry， 而喺法文咧就叫做 pâte brisée。咁 pâte 咧就係解做嗰個麵團啦，而 brise 咧就係 broken 咁解啊，即係話咧佢係一個碎麵團啊。大概嘅含義咧就係咧，當我哋去整呢個 quiche 嘅時候咧，嗰個批皮咧我哋會用啲麵粉同牛油咧將佢咧係撈埋一齊，但係咧嗰啲牛油咧係唔會完全融入嗰個麵粉入邊嘅，而係咧做到好似個麵包糠咁嘅質感㗎。咁焗嘅時候咧，啲牛油咧就會受熱融化，產生蒸汽喺麵團入邊咧，形成咧一個個細小嘅空隙咁樣。結果咧就係咧焗出嚟嗰個麵團咧又鬆又脆，食落口咧有一種碎口嘅感覺啊。而另一個解法咧就係咧，我哋去做呢個皮嘅時候咧，我哋唔會咧將佢咧過度咁樣搓佢嘅，目的咧就係唔俾麵粉入邊嗰個 gluten 咧完全咁去 develop 啊。所以點解英文咧我哋會叫做 short pastry 咧？個 short 咧就係解做咧，我哋唔會俾麵粉入邊嗰個 gluten 咧完全去 develop， 就係咁解啦。咁講到餡料咧，今次我哋就會用下菠菜啊、煙肉啊、蘑菇啊等等。咁但係其實 quiche 咧好百搭嘅，你中意落其他材料都得嘅，例如咧車仔芝士啊、洋葱啊，甚至乎咧你中意落一啲海鮮，例如啲蝦仁啊、魚啊等等又得。如果係素食嘅話咧，你可以落南瓜又或者番薯咁都得添。好啦，咁整之前咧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 唔想錯過任何美食嘅話咧，記得撳著埋側邊個鐘仔啦。另外，如果你想參考我更加多其他食譜咧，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.com， 上邊咧有超過300個食譜咧俾你慢慢睇嘅。咁長話短說，我哋即刻去製作法式鹹批啦。整個批皮之前咧，我已經將啲牛油切成細粒啦，同埋咧記住啲牛油一定要係凍嘅。然後我哋將麵粉、鹽同埋牛油擺埋一齊，跟住咧我哋慢慢咁用手指將嗰啲牛油咧一路壓扁，一路咧就同嗰啲麵粉混合。開頭咧會覺得有少少攰嘅，因為始終咧啲牛油比較硬啊嘛。但係當你成功撳扁啲牛油之後咧，佢哋好快咧就可以同啲麵粉混合噶啦。當你一路咁捏佢，佢就會慢慢咁變成粗沙咁嘅形態。捏到咁嘅樣，你會見到咧有啲似麵包糠咁嘅。咁樣呢個步驟就完成噶啦。當然可能仲會有啲牛油係幾大粒嘅，咁樣係正常嘅。之後咧就可以加1個蛋黃同埋32克水，然後將佢哋 combine 埋一齊。記住咧，我哋只係將佢哋結合埋一齊，千祈唔好似搓麵包咁樣搓佢啊，因為咧我哋要佢有酥脆嘅口感。而唔係咧要佢有彈性嘅，所以咧千祈唔好俾入邊嘅麵筋發展得到。咁當佢慢慢咁變成一個麵團，咁樣就搞掂噶啦。然後咧我攞張烘焙紙擺個麵團上去，壓一壓平佢，再鋪多張牛油紙喺上面，然後就可以開始攞支焊麵棍焊平個麵團啦。我哋大約焊平到2mm 厚。咁上下，等我檢查一下先。攞埋把間尺嚟度下，啱啱好2mm。然後拎翻張烘焙紙冚翻埋個麵餅，將多出嚟嘅烘焙紙剪走，跟住擺入雪櫃10分鐘，等裏面嘅麵筋可以鬆弛一下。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用啲橄欖油又或者牛油塗喺個撻模嘅表面。今次我哋用嘅係直徑20cm 嘅模具，當午餐或者晚餐嘅話，夠2個人食噶啦。10分鐘之後拎翻我哋嘅麵餅出嚟。然後咧就可以直接擺入去個模具入邊。我哋將個麵餅均勻咁樣壓落去模具嘅邊位，等佢咧可以定型。最緊要咧就係壓實啲個底同埋啲邊位啊！完成呢個步驟之後咧，我哋唔好急住裁走突出嘅麵餅，因為咧裡面嘅麵筋咧有可能仲係處於一個繃緊嘅狀態，所以咧我哋咧要俾啲時間佢慢慢咁去鬆弛。
咁樣你焗完出嚟嗰個批皮咧就唔會回縮好多噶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再擺入雪櫃20分鐘。個批皮雪緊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製作蛋漿啦。我哋攪勻3隻蛋，然後留起少少蛋液，一陣咧用嚟塗抹喺個批皮上面嘅。然後喺個蛋漿度加入200克嘅鮮奶油，再攪勻佢。跟住我哋過一過篩，等呢個蛋漿咧可以有一個更順滑嘅口感。然後就加些少鹽、胡椒粉同埋少少肉豆蔻，再攪勻晒佢哋。咁咧就可以放埋一邊，一陣再用噶啦。我哋預熱焗爐去到180度，雪咗20分鐘，我哋可以拎翻個批皮出嚟啦。個質感咧會變到有少少硬嘅，不過唔緊要，我哋直接將餅皮嘅邊緣壓斷佢，然後將裁出嘅麵團拎走。咁呢啲多出嚟嘅麵團呢，你可以用嚟做一個細啲嘅批都得嘅。接下來呢，我會將個邊緣呢壓實些少，跟住呢，我會收翻靚邊位嘅形狀。我會用手指壓翻實啲邊位，一來好睇啲，二來呢，你會見到呢，而家個餅皮呢係稍微高過個模具嘅，咁樣就算一陣焗嘅時候佢有回縮嘅情況，佢都只係會跌翻落去同模具差唔多嘅高度，令到個批整體唔會矮咗太多嘅。咁我哋用手指咧逐個邊位壓一壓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跟住我哋用個叉喺餅底吉啲窿窿出嚟，等佢焗嘅時候咧啲蒸氣可以排走，咁樣個餅底就冇咁易隆起噶啦。然後鋪張烘焙紙喺上面，再放入一啲重物，我就用米嘅，你可以用豆都得。咁盡量咧將呢啲米咧平均壓實個餅底同邊緣。咁樣去焗嘅時候咧，就會更加容易定型噶啦。然後我哋用180度焗佢25至30分鐘。焗緊批皮嘅期間，我哋煮埋啲餡料去。我哋落少少油爆香啲煙肉。當煙肉都變成金黃色之後，就加埋個蘑菇入去，炒到啲蘑菇變軟為止。咁樣就 OK 噶啦，我哋裝起晒佢，一陣再用。然後我哋用翻同一個鍋，落少少油，爆香啲蒜，跟住放入菠菜苗，好快咁炒勻佢，落少少鹽，大概炒20秒，咁就 OK 噶啦。然後記得將啲菠菜咧印乾啲水分佢，擺埋一邊，一陣再用。好啦，我哋個批皮咧已經焗咗30分鐘啦，拎起晒上邊啲米去，感覺上都覺得幾靚仔噃。然後我哋攞啲之前留起咗嘅蛋液，均勻咁塗一浸喺個餅底上面，之後就可以擺入焗爐焗多5分鐘噶啦。哇，咁快就5分鐘啦，成個餅皮都變成金黃色，非常之靚。咁咧，我哋係咁依攤涼佢一陣，放涼之後咧就可以擺啲餡料入去啦。首先咧，均勻咁擺啲蘑菇同煙肉，然後咧就係菠菜，跟住我呢度咧有啲羊奶芝士，搣碎佢，均勻咁灑喺入邊，然後就可以淋蛋漿啦。我哋大概淋到8至9成滿就 OK 噶啦。最後我會喺面頭咧放多少少羊奶芝士，等佢視覺上更加好睇，然後就可以拎去焗噶啦。焗之前記得將焗爐嘅爐溫調低翻去到160度，我哋用呢個度數焗佢20分鐘左右。焗咗20分鐘，我哋個 quiche 就完成啦。試下搖下佢，中間有微微嘅晃動感，即係話咧批嘅中間焗得啱啱好啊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攤凍佢一陣先，稍為放涼咗咧就可以脫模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製成品啦，立即切開一件俾大家睇下先，聽到個皮都覺得香脆喎。再睇埋入邊，有少少流心㗎。哇，
菠菜蘑菇法式鹹批，試下呢個批皮先，梗係最中意食呢啲好似曲奇咁嘅皮，吉落去咧非常之酥脆，嚓嚓聲啊！食落去係一層層咁樣，好似一個少少類似一個酥皮咁嘅質感，但係咧口感咧又有啲似呢個曲奇皮嘅喎。混合嗰個澱粉嘅時候咧，一定要係凍嘅牛油，而嗰啲牛油咧唔係完全融入晒嗰個澱粉入邊咧，咁佢焗嘅時候咧就會產生一個蒸汽，令到佢入邊咧就變成好似一個一層層咁樣嘅狀態㗎。好香。跟住咧就係食下呢個餡啊，入邊係帶少少濕潤嘅。咁我唔中意啲 quiche 咧係入邊乾爭爭，整到好似一個蛋餅咁樣，即係話咧唔會焗得過火，咁一食起上嚟咧更加滑嘅會。好好味，煙肉有啲鹹香啦，蘑菇有少少爽口啦，個羊奶芝士咧又有一陣好香嘅味道喎，好 creamy 嘅入邊，要冇嘢啊！俾片蘋果你食好冇？咁啊呢一類 quiche 咧，凍食熱食都 OK 冇問題嘅，食唔晒雪咗入雪櫃，第二日咧都唔使焗翻佢啊，就咁咧喺雪櫃拎出嚟咧就咁食咧就 OK 噶。咁啊你又可以好似我咁啊，除咗餡餅之外咧，另外又配啲沙律啦，咁樣食咧就更加健康啦，鹹鹹香香，好好味，正。好啦，今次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咧可以一齊煮好西。咁我哋咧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